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老 Best 你嘅日常生活神經科學指南，我係 Dr. Mark。今日想同大家分析下，究竟你最適合嘅人生之路究竟係點樣？好多時咧，我哋都會面對一個狀況嘅，就係究竟我而家做緊份工啱唔啱我做咧？究竟我而家讀緊嘅學校係唔係合適嘅咧？又甚至乎咧，我仲可唔可以做得更好咧？而當你真係去學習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覺所有嘅方法咧，前面都有句說話嘅，就係你首先要了解自己。而喺呢一個部分咧，我哋好少有人真真正正同你了解自己。今日我哋嘗試下用腦神經科學，用15條嘅問題，透過你自己嘅回答咧，去揾出你真真正正最適合你嘅人生之路。首先同大家講下啦，其實我哋個大腦喺完全唔做嘢嘅時候，究竟佢喺度做緊咩嘅咧？好似好搞笑啊呢個講法，但係原來當我哋唔諗嘢，坐喺度嘅時候咧，個大腦都喺度諗緊嘢嘅。咁呢度咧就好似我哋大腦咧有一個 default 咗嘅一個狀態咁樣啊。科學家咧就稱之為咧 default mode network，DMN。千祈唔好睇小 DMN 呢個狀態喎。當我哋去研究我哋腦神經科學嘅 DMN 狀態嘅時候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原來咧呢個大腦嘅運作正正處於咧呢一個腦電波係一個叫做 theta wave 嘅狀態，即係話佢喺4至到8個 hertz 嘅一個狀態。咁 theta wave 有咩特別嘅咧？咁科學家發現咧呢個喺 DMN 嘅狀態，即係你當好似發白日夢咁樣先啦。原來咧我哋嘅大腦有3個好重要嘅位置咧係會聯合起嚟咧一齊去喐嘅，好似咧開咗個 WiFi 聯通咗呢3個腦區咁，分別咧就係我哋嘅前額葉區嘅內側咧，成日都提到噶啦。另一個咧就係後扣帶回嘅一個位置，咁亦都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頂葉區嘅位置。即係話咧，其實雖然我哋坐喺度發吽哣冇喐啫，但係個大腦咧依然係一個好 active 嘅狀態咧，去幫我哋思考我哋嘅人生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嘅主題叫做人生之路，究竟係點樣揾咧？正正咧就係希望大家轉去呢個 theta wave 嘅狀態。係啦，馬上咧就帶大家一齊發下白日夢啦。咁原來發白日夢呢個 DMN 嘅狀態咧，我哋嘅即係記憶嘅提取嘅速度咧，會提升42%啦。我哋嘅個人價值觀咧，去到判斷一件事嘅準確度咧，都會提升37%嘅。咁所以咧，馬上我哋就進入我哋呢一個 default mode network，用15條問題咧，去話俾大家聽你嘅人生之路。以下落嚟咧就會同大家 go through 呢15條嘅問題。呢15條問題咧，我哋會5題咁樣去問嘅。咁個原因就會因為分為3個部分。咁而當我哋了解晒我哋呢3個部分咧，我哋就會能夠揾出我哋嘅方向。第一個部分咧就了解自己嘅價值觀。基本上咧，我哋每一日咧，其實所做嘅一切選擇都係建基於你嘅價值觀，而合適嘅選擇咧就係我哋正確方向嘅一個好重要嘅一步。咁但係呢個世界咧，永遠都係啦，選擇太多，令到我哋咧冇辦法有一個合適嘅選擇嘅能力，成日都話咧，好似有選擇困難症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咧越多選擇，我哋就越困難。雖然成日都講啦，即係其實辦法總比困難多，但係今時今日嘅社會咧，經常我哋都會倒轉嚟講嘅，就係我哋嘅困難正因辦法太多。我哋問問題之前咧，有少少基本嘅條件，大家一定要做到嘅，就係以下落嚟咧，我問呢5條問題都同你嘅價值觀有關，你要好仔細咁去諗，回憶一下，其實你喺人生入邊發生過嘅所有事啊、人物啊。而每一個答案咧，你都一定要寫一啲相關你嘅經歷，絕對唔可以答冇。一答冇咧，其實就分析唔到落去噶啦。一定要諗到一啲相關嘅問題。你咯，試下咯。問題第一個，你有尊敬嘅人嗎？佢係邊個咧？點解？你比較欣賞嘅係佢嘅乜嘢特質咧？第二個問題啦。就係你喺人生最活躍嘅嗰個階段啦，例如好似後生青春期嗰啲時間啦，有冇一啲事情咧係對你嘅影響特別大嘅？呢度咧可以慢慢去諗下，究竟嗰件事係一件好大嘅事咧，定係對你嘅 impact 好大咧？通常咧喺呢一度影響緊你價值觀咧，係講緊對你嘅價值觀影響較大，所以咧可能只係有一個人對你講過一句說話，而呢個 impact 好大，對你過後嘅幾十年嘅影響咧，都係繼續存在嘅。嗰個咧都算係一個好大影響嘅一件事情嚟嘅。好，第3條問題咧，就係你覺得而家嘅社會有啲乜嘢不足嘅地方？好多時咧，我哋每個人睇嘅社會或者我哋周邊嘅環境咧，其實咧都有唔同嘅重視嘅嘢嘅。我哋可能咧會覺得某啲嘅設施唔足夠，又或者咧我哋可能咧我哋有一啲嘅觀念啊，有一啲嘅價值咧，其實喺個大環境嘅教育唔足夠，究竟係乜嘢咧？每個人都唔一樣嘅。大家諗下，究竟你覺得而家嘅社會對你嚟講有啲乜嘢不足嘅地方？
好，第4條問題啦，嗱呢個咧就要揾啲朋友幫下手啦。嗱，問下你啲朋友喺佢哋嘅眼裏啊，你究竟係一個重視啲乜嘢嘅人咧？嗱，講緊佢哋覺得你，而唔係你覺得點喎？因為咧你表現出嚟嘅行為模式咧，你嘅思維、你嘅說話咧，其實聽喺人哋嘅耳入邊咧，可能咧佢哋會聽到你特別重視嘅嘢。呢個咧係一個比較客觀去了解自己嘅一個方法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你揾啲真係同你相熟嘅朋友喎。好，第5條問題啦。嗱，當人哋需要意見嘅時候咧，你一般係會點樣俾意見別人嘅咧？嗱，呢一個咧你就真係要考慮一下。嗱，唔一定咧俾個任何啲咩驚天動地嘅意見人哋噶，但係你可以諗下，當你見到一啲唔順眼或者係一啲明顯嘅問題嘅時候，你個腦入邊可能咧就會喺度諗啊，我應該點樣同佢講，要改善啲乜嘢咧？而呢一個俾建議嘅方式究竟係點嘅咧？你可以嘗試下寫出嚟，越詳細越好。每一條問題都係咁嘅。嗱，頭5條問題咧就係咁樣啦。嗱，頭5條問題咧都係圍繞住你嘅價值觀嘅，咁所以咧了解咗價值觀之後咧，你大概就會明白自己去做決定嘅時候咧，究竟乜嘢係你最重視嘅。嗱，跟住落嚟呢5條問題咧，就同你嘅天分有關。嗱，before我哋落去講5條問題之前咧，其實對於天分咧，其實我哋有好多誤解嘅，因為我哋好多時都會覺得咦，我對嗰件事特別有興趣，我就應該喺嗰邊有天分啊。又或者咧，我哋做緊呢一行，我哋做咗幾十年噶咯，呢個仲唔係我嘅天分咁樣。嗱，其實咧同技能啊，我哋嘅興趣呢一啲關係都冇。通常咧，天分咧係一啲同能力冇關嘅能力嚟嘅。即係話我哋彈琴好叻，彈琴未必係你嘅天分。不過咧，好多時咧，我哋發現啲鋼琴家其實佢哋音準好好。咁究竟係唔係你嘅優勢咧？咁呢個咧就要透過以下呢5條問題咧去掌握一下啦。咁馬上嚟咯。嗱，第1條問題吓，就係到目前嘅人生為止啊，你覺得你最充實嘅經歷究竟係啲乜嘢咧？嗱，千祈唔好就咁寫個經歷，即係譬如睇演唱會嗰個咧，唔係一個完整嘅答案。究竟喺嗰個你認為好充實嘅經歷入邊，你感受到啲乜嘢咧？你睇到啲乜嘢？究竟你得着係啲乜嘢？嗱，呢個咧越詳細越好嘅。嗱，第2個問題咧就係最近咧，你即係對於別人感到不耐煩嘅事情係啲乜嘢？嗱，呢一個部分咧，其實就好似我哋去用客觀嘅角度去睇人一樣。其實你唔滿意人哋嗰個事情咧，好可能咧就係你最重視嘅事情嚟嘅。即係話可能人哋覺得冇乜嘢啊，但係你就好礙眼嘅一件事嚟嘅。咁你睇下究竟嗰件事係點樣，而令到你有乜嘢感受？呢個都值得仔細寫落嚟。嗱，嚟到第3條問題咧，又要揾朋友幫下手咯。試下問下朋友，佢哋覺得你擅長啲乜嘢嘅工作，又或者你擅長啲乜嘢？未必一定係工作嘅。其實咧，可能咧你有一啲靈感特別好嘅，又或者咧你講說話特別一針見血嘅，又或者可能係咧你對於選擇咧，其實特別有你自己嘅一套。究竟擅長啲乜嘢咧？你可以咧從你朋友嘅口中，或者喺佢哋嘅眼中咧，睇到究竟你叻啲乜嘢。好，嗱，嚟到第4條問題啦。嗱，如果而家俾你放棄現在嘅工作，究竟你特別想做嘅係乜嘢嘅事情咧？嗱，呢個部分可能好多人都已經考慮過，成日都諗住退休啊嘛。咁但係問題就係，好，你唔做而家嘅嘢，究竟你想點咧？究竟係日日瞓到自然醒？咁其實背後都有個原因。又或者咧，可能你有一啲特別覺得好想做嘅嘢。嗱，嗰個想做嘅嘢咧，好多時咧就並唔係一個特別揾錢啊，或者咧未必能夠為你帶嚟一個好嘅生活嘅一樣嘢。但係唔好理，先撇除咧所有一切俗世嘅嘢先。我哋最想做嘅係乜嘢咧？仔細寫低。好，嚟到咧天賦嘅呢一個部分咧嘅最後一條問題啦。咁呢條問題咧就係到目前為止，你覺得自己最成功嘅一件事。嗱，呢件事咧未必一定係工作上解決咗一個問題嘅，因為嗰個可能咧亦都未係你最有成就感嘅一件事嚟嘅。嗱，意思即係話你曾經喺一件事情上面產生一個好大嘅成就感，嗰件事究竟係點樣？其實咧，我哋了解自己咧，好多時咧都係需要掌握自己過去發生嘅事情所產生嘅情緒感受。所以咧，腦神經科學入邊咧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條款就係，其實我哋產生最大嘅 reward 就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多巴胺嘅一個渠道嚟嘅，令到我哋對嗰件事情咧好有興趣，發展出更好嘅優勢。咁呢個咧正正就係我哋天分所在嘅呢一部分所問嘅問題啦。嗱，嚟到最後一個部分啊，嗱，呢一部分咧真真正正嘅靈魂拷問嚟嘅，講緊咧究竟你嘅夢想同埋咧你嘅願望係啲乜嘢？嗱，呢5條問題咧盡量詳細回答。嗱，第1條問題，有咩事情咧就算要花錢咧，你都願意去學習嘅咧？
嗱，好多時咧，而家網上世界咧，好多嘢學嘅，咁但係你會發現咧，免費嘅嘢咧，其實我哋就好中意聽啦，或者好有趣嘅覺得，但係到真正咧，要落到去撳掣俾錢咧，你又好少會咁做嘅。咁但係有啲乜嘢你曾經係真係願意花一個好大嘅錢，又或者咧未必係好大啦，你有花過錢去學習嘅咧，咁你都嘗試下寫究竟係乜嘢嚟，而呢一樣嘢究竟俾咗啲乜嘢你咧咁。嗱，第二條問題啦，咁啊大家望一望你屋企嘅書架，你嘅書架上面有啲乜嘢內容嘅書咧？嗱，我哋用 category 去計啦，即係究竟我係工具書多，語言類嘅書，旅行有關嘅書。可能好多人咧而家咧屋企咧搬下咧，書越嚟越少噶啦。咁但係抌得與唔抌得之間，大家應該做過好多呢啲決定，即係話去到今日，你嘅書櫃仲喺度嘅書咧，嗰啲書嘅內容對你應該有好非凡嘅意義。嗱，嚟到第三個問題啦，就係頭先講嘅你願意花錢去學嘅嘢啦，同埋咧你書架上面有嘅書啦，其實佢哋有冇一啲內容咧對你有好大嘅幫助嘅咧？嗱，其實每一本書啊，每一個學習嘅機會咧，其實咧都俾緊一啲啟發你嘅。究竟你書櫃上面嘅書同埋你俾錢去學過嘅嘢，啟發咗你啲乜嘢咧？幫助咗你啲乜嘢咧？好嗱，第四條問題啦，就係你有冇想要感謝嘅人或者事情咧？嗱，當你感謝佢嘅時候，其實咧好直接地咧，就係呢個人或者嗰件事嘅發生係幫咗你達到某一啲嘅境界啊，又或者咧獲得一啲嘅感受啊、釋懷啊等等。咁我哋嘗試下諗下，人同事究竟有邊一樣嘢咧，令到你好想感謝佢？最後咯，你諗下呢一個世界仲有啲乜嘢你係覺得好唔滿意嘅咧？嗱，呢個好直接咧，就係講緊你想點樣改變嘅世界。我哋好多時咧，其實我哋想做嘅嘢、夢想去發生嘅事咧，其實咧都未必就係返工同埋出糧。我諗比較重要咧，就係呢個世界令到你覺得唔滿意，可以再好啲嘅一啲事情。咁究竟係啲咩咧？麻煩你寫低佢。大家係咪已經答晒15條問題咧？嗱，答完之後咧，呢一個部分咧就更加重要啦。大家從15條問題入邊咧，就會導出咗一啲好重要嘅關鍵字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好識得點樣去攞呢個關鍵字嘅話咧，而家好簡單啦，就擺落 AI。咁等 AI 咧，幫你去綜合幾個關鍵字出嚟。嗱，呢幾個關鍵字咧，將會係你一個非常重要嘅價值觀啦，你嘅才能天賦啦，同埋咧你嘅夢想方向係乜嘢？即係話由你嘅價值觀主導咧，去選擇一個合適你天賦才能去發揮嘅一個方向，咁就會幫你揾到你嘅人生之路。嗱，呢一度咧，我知道咧，大家可能會好迷茫嘅。嗱，如果大家真係唔想自己去做，淨係答咗個答案嘅話，咁我而家呼籲大家，嗱，我會俾5個位俾大家留言話俾我聽你嘅答案係啲乜嘢，我會俾個獨立嘅電郵大家。咁當你 send 咗俾我之後咧，我會將呢一個嘅答案咧好有系統咁樣寫翻俾你，咁等你知道你自己嘅人生方向係點。嗱，頭5個我先做佢咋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影片嘅內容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